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 QQ Move，又到一年一度嘅雪蟹日子啦！我哋一家人都好鍾意食海鮮㗎，咁撞正當造日子，啲蟹仲平過香港啊！上年我哋都食咗好多次，但係蒸嘅咯。爸爸媽媽講俾我，佢哋喺日本一間叫基苑水茶嘅餐廳食海鮮啊，仲係好好味添啊！特別嗰個燒蟹蓋啊，食完之後成日好掛住啊，所以今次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燒嚟食。係啊，我真係好想食翻日本嗰隻燒海鮮味啊！所以就專登喺亞馬遜嗰度買咗呢個日式燒烤爐咁樣啦。咁其實連埋入口稅同埋運費都唔係好貴，大概百零蚊加紙到啦。我哋買蟹嗰日之前行咗5間中超都揾唔到啊！到最尾去翻呢個冠業超市，就見到好多呢啲松葉蟹啊！點解一開始唔去冠業超市買呢？因為之前喺嗰度買過2次蟹，2次都中咗伏，所以就唔係好想去嗰度買海鮮。但係今次得嗰度有。揀蟹我一般會睇佢生唔生猛，同埋最緊要冇甩爪。但係雖然係咁講，但係我今次我都買咗隻甩爪嘅，唔知係咪因為掛住拍嘢咧冇睇清楚，同埋佢甩嗰個位係最尾嗰2隻細爪。到最尾我哋買咗2隻啊，好大隻嘅添啊！13蚊一磅，我哋買咗45蚊，仲平過以前喺香港買。劏蟹通常我中間開一刀，等佢冇反應嘅時候，跟住就搣咗佢個奄同埋個奄側邊嗰2條嘢，呢啲都唔食得㗎。跟住就可以揸住佢啲爪，用少少力向外掹，咁就可以掹到佢出嚟㗎啦。咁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做啦。呢一隻咧係冇斷腳嗰隻蟹嚟㗎，幾多蟹膏啊！啲蟹膏仲好甜。跟住就當然清除晒啲腮去，啲腮好污糟嘅。剪完之後咧就可以揾啲水沖下個蟹身啦，沖走啲污糟嘢去，同埋擦一擦佢。我嗰陣時唔記得咗錄啊，記住整走埋個蟹心去啊，好寒嘅。個嘴附近啲內臟都可以搣走埋。一隻咧就係靚仔好多嘅，另外一隻咧就醜樣好多啊！但係嗰陣時揀嘅時候太過急啦，又要拍嘢，所以就冇睇到咁清楚。仲有阿 QQ 喺度拖住個小朋友去揀海鮮咧，真係有啲麻煩。跟住咧，再沿住啲關節位去剪咗啲蟹腳出嚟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至於個蟹身咧，因為呢隻蟹都夠大啊，我將佢剪2刀1開3咁樣嘅。跟住啲蟹腳我就會沿住邊位上下就剪開去，咁到時食嘅時候就會容易啲，同埋燒嘅時候可以裝下佢燒成點啊嘛，入面啲肉。跟住就係我最期待嘅甲螺燒啦，網上面就教加味淋、清酒、味噌同埋雞蛋嘅。好，大功告成啦，就擺得靚靚仔仔啲啊！我哋留翻一半落嚟蒸嘅，因為未試過燒啊嘛，一陣間燒衰咗嘅話，都起碼有一半都可以食得。蒸佢8至10分鐘差唔多。另外一邊就即刻嗱臨燒啦。呢個爐嘅好處咧，就係可以控制得火候容易啲。咁我就用中火嘅。燒到一半，啲蟹就蒸熟咗啦，咁攞出嚟攤凍佢先。我而家剪緊片嘅時候睇翻，我都好想食啊！咁鏡頭一轉去翻燒嗰邊啦，都已經燒得差唔多咯喎，可以起咯喎。阿 QQ 藍色衫嗰個就係 QQ，佢喺度等得好辛苦。咁 OK 嘅，同埋咧真係好香啊！一邊燒嘅時候咧，有陣燒魷魚味啊！我唔知道燒蟹會有陣燒魷魚味咁樣，總之好香咯。咁要即刻俾阿 QQ 食下先啦，佢等咗好耐。點解你覺得？都好好味啊！牛香都好難食。我跟住燒第2轉嘅時候應該會較細火，因為咧用中火咧，我覺得會有啲燶啊。咁一燶咧，啲肉就會黐住晒喺個殼度，難起啲。另外，因為我哋有一半已經係蒸好咗喺度食緊㗎啦，咁所以其實係一邊食一邊等佢燒。食完之後就食燒嗰啲，咁樣個時間就最好咯，唔使要等咁樣嘅。阿 QQ 食得好滋味啊！你睇下佢自己喺度刷，跟住啲肉都食得幾乾淨嘅。因為太好味啦，我哋掛住食咧。影嘅時候有陣時唔記得撳掣，其實我哋有錄到食蒸嗰個蟹，跟住之後阿 QQ 講話邊隻好味啲嘅，但係之後唔見咗。
咁啊 QQ 佢就中意燒多過蒸嘅，蒸咧就係甜好多，但係咧燒咧佢都甜，即係如果你燒得好嘅話咧，其實都唔乾。咁同埋咧最緊要佢好香啊，佢會，所以我都中意食燒多啲啊。最後嚟到呢個夾螺燒啦，咁右邊嗰隻咧就係我加咗啲味噌落去嘅，左邊咧我就冇加味噌，左邊嗰個完勝啦，右邊嗰個我唔知係咪我保留咗啲蟹入面啲水一齊燒咧，所以好鹹啊。左邊嗰個咧係同我喺大阪食嘅一模一樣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到最尾先至發覺，哎呀唔記得加蟹肉啊！咁即刻嗱臨睇下有冇啲食剩嘅加翻落去，一加咗咧真係仲好味啲。咁今次咧真係好成功啊！我覺得真係可以做翻嗰啲味道出嚟。咁而且咧，我覺得松葉蟹好適合燒啊，但係前提咧你就最好就將一半去蒸，跟住咧另外一邊就燒。咁咧喺食緊蒸嘅時候咧，你又可以等個蟹慢慢燒，跟住咧食完你個蒸嗰個，你就即刻可以食燒嗰啲啊。同埋又可以有兩隻食法。至於呢個爐咧，清潔都好方便嘅。只要你食之前咧，你喺側邊鋪晒啲錫紙咁樣，咁食完嘅時候咧，你只係要洗3樣嘢嘅啫。其實個底盤啦，裝水個底盤，跟住上面嗰個架同埋嗰個網，咁呢3樣嘢嘅啫。所以我哋都幾滿意個爐，唯一唔好處咧就係太過細啦，一家3口就 OK。如果叫人上嚟食咧，就應該唔夠。我睇翻啲片都覺得好好味啊，好想快啲再食啊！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呢，就 like、subscribe、撳個鈴鐺仔，同埋掃個 QR code 就可以去到我個 IG 啦。好啦，拜拜，下集再見啦！好好味啊，真係〜